廣州大神第一次帶阿媽落嚟香港出事，去片。你同廣東阿媽嚟香港最真實係點玩嘅呢？ Hello， 早晨咧，今日一大早咧，我就同媽咪去咗廣州南站呢度搭高鐵，諗住去香港嘅。同阿媽出行咧係好好嘅，好好嘅。呢位女孩打算同阿媽食餐好嘅，去咗食香港菜最出名嘅雲吞麵，點知遇上咁嘅情況。好多人係好少見到佢會行咁快嘅，但係由於個 sales 攻勢太猛烈啦，所以原本嘅2包吸油麵紙就變咗1抽保健品啊！啱出嚟氣都未唞順呢，媽咪就話佢應承咗要幫姨媽睇金。女孩同阿媽登記入住酒店後，急急腳行去一家大型連鎖品牌店鋪，點知見到價錢嚇一跳。點解唔喺法國買，死忍住都要嚟香港呢？因為我買嗰個型號，香港同法國嘅差價係5000蚊啊！唔係講笑啊，真係可以慳到張機票嘅。結果買單之後就發現原來過資料要3個鐘啊！而家先3點，咁即係話今日唔使行啦。我哋而家就喺 Apple Store 呢度過資料啦，跟住佢9分鐘前咧就話仲剩翻9分鐘嘅。最後等咗2個幾鐘，然後又走去買金。喺銅鑼灣咁多金鋪嘅地方，竟然一間都有唔啱，天都黑啦。咗下旁邊間文創，嘢好多都好大，但係冇特別啱心水嘅。跟住又陪媽咪買咗啲化妝品，又去 Bay House 買麵包，之後就去睇眼鏡啦。因為我個眼鏡咧拍片應該係啲拍爛咗，我而家就係要嚟買嗰副鏡。網度睇人戴好有型又清冷感咁樣，結果我戴身成個 Miss 咁啊！其實初睇呢位博主嘅片，都唔知佢落嚟香港係為乜，但係當睇埋之後我就明，佢係落嚟純粹食嘢，同埋原則上嚟講唔可以係叫做深度遊。用咗1日嘅時間，基本上都係冇一個特定值得去嘅地方，只能夠買個寂寞。富二冷準備撤退嘅時候，原先諗住俾人翻車㗎啦，咁所以而家就試下佢有啲炆煮啦，同埋有啲燒物嘅，但係佢話係一個人係200蚊低燒咯。跟住就安排咗坐吧台位啦。餐廳係有種日式夜場小酒館個 feel 嘅，先嚟一個薯仔火腿沙律開下位，跟住好大兜關東煮就上嚟啦。原本諗住佢哋間嘢貴價唔飽，食少少就算啦，點知人哋咁足料㗎。佢呢個有啲甜甜地嗰種，味道唔錯，係偏甜口嘅。蘿蔔真係好正，炆到好腍好入味。最中意就係呢種爆汁嘅口感啊！小牛筋肉都做得唔錯，食落唔會膩嘅。但係我最中意都係呢個福袋，因為裏邊居然係林志志嘅年糕啊！不過好好食。跟住佢哋就開始上燒物啦。第一個係西京燒米茄，第二個就係招牌牛脷扒啦。呢個唔係講笑，真係好正，佢超出咗我個預期啊！調味係唔多嘅，主要靠食材嘅質素同火候，所以你係好難得同時用軟糯同 Q 彈嚟形容同一嚿嘢嘅口感噶。然後我哋又再加咗一個月見燒牛肉，月見啊嘛，所以係要蘸蛋漿食嘅。呢盤基本上我食晒，因為我媽咪覺得有啲生啊。最後因為驚媽咪食唔飽，所以又同佢加咗個雞鬆蓉魚湯。呢個真係好好飲啊！呢個。咁食飽飽呢，我媽話趁住鋪頭未收門就又要幫姨媽睇金。啲咁卡哇伊嘅款式真係唔係我買㗎，係姨媽要啊，因為姨媽中意 Melody 啊。雖然最後因為價格唔啱，所以冇買到，但係姨媽就貫穿咗我哋成個行程。雖然係幫姨媽睇金，但係我都有收穫㗎，因為大師話我缺金，所以媽咪就話送粒轉運珠俾我，咁我就有咗人生第一粒痛金啦。不過佢係用我啲利是錢嚟俾嘅，佢話買咗金俾你啦，咁利是錢就當無數啦。但係我諗下，媽唔啱數喎，果然係親媽。下期咧就會開始有翻啲建設性嘅攻略噶啦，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。